馬太福音6章9至13節，所以你們禱告要這樣說：我們在天上的父，願人都尊你的名為聖，願你的國降臨，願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們日用的飲食，今日賜給我們，免我們的債，如同我們免了人的債。不叫我們遇見試探，救我們脫離兇惡，因為國度、權柄、榮耀，全是你的，直到永遠。阿門。羅馬書12章2節，不要效法這個世界，只要心意更新而變化，叫你們察驗何為神的善良、純全、可喜悅的旨意。有請司牧師證道。弟兄姊妹早安，非常高興可以喺呢度同大家一齊嘅繼續嚟到默想主禱文。我諗呢度好多都係喺香港嚟嘅弟兄姊妹，係咪啊？我哋每一個差不多就大部分都係移民嚟嘅，係咪啊？點解？移民嚟到呢個地方，首先遇到好多頭痛嘅嘢，係咪啊？買屋啦，買車啦，點樣適應呢度咧？咁其中有一樣好頭痛嘅係咩呢？你估係咩啦？冇身份證喎，咩身份證啊？車牌啊嘛，梗係咪啊？去邊度要問你攞兩個證件 ，credit card 唔算數，冇相喺度。係嘛？咁你又唔會帶住 passport 通街行㗎，係咪啊？咁啊最簡單嘅就係帶住呢張通行證啦，係咪？咁呢張嘢容唔容易攞啊？有人好醒啊，梗係得啦！我香港開10幾年咁講，但係我又遇到啲人話喎，一考好叻唔似佢話，一嚟就考啦，考3次都考唔到 ，fail 咗。點解呢？你諗下，點解啊？原來一個係左一個右嘅，好唔習慣。唔單止咁樣喎，原來你停一架車要開出去嘅時候要打燈㗎嘛，係咪啊？有冇打啊？你哋有打得啦，有打合格啦。嗰啲唔打燈嗰啲唔合格啦嘛，係咪啊 ？Stop sign 嗰度明明冇車㗎啦，唰一聲就過去啦，係咪啊？快脆啊嘛，係咪啊？香港又唔係咁啊，係咪？分秒必爭㗎，係咪啊？咁你快得滯嘅時候，冇停定喎，就唔單停喎，停定先得嘅喎，係咪啊？哇！立即 fail 咁樣話 fail 咗嚟，有冇啊？所以佢都開咗10幾年嗰啲人真係頭痛啦。咁有時喺教會傾起偈就話：喂，我話你唔使驚，揾個師傅，揾個教車師傅補1兩堂課得㗎啦，係咪啊？因為好多年裏頭咧，咁我哋習以為常喺香港得嗰啲習慣咧，喺呢度唔得㗎嘛，係咪啊？咁唔記得咗唔得喎，原來咁所以咧呢個頭痛嘅事好多，冇錯。我哋每到一新嘅地方，一定係熟悉當地嘅環境先得㗎，係咪啊？喺呢度冇緊要嘅喎，右轉可以隨時轉到㗎，係咪啊？停咗咪轉得啦。但係有陣時咧，我發現前邊咧有個牌上就 No right turn on red 咁啊，係咪啊？記唔記得呢啲啊？好多時候我唔習慣喎，係嘛？明明冇車我停定啦，咁啊轉右啦，轉啦，係咪啊？當然轉左唔得啦，係咪啊？轉右可以得㗎嘛？但係發現前面個牌寫住 No right turn on red 咁啊，弊家伙，唔注意到一 turn 咗又俾人哋食魷魚啦，係咪啊？又食一條發票，所以我哋知道喺呢度咧，我哋要小心。住喺加拿大有加拿大嘅規矩。好多規矩咧係同香港唔一樣嘅。加拿大有加拿大國法，咁我哋喺呢個加拿大實要守法，咁先至能夠平安嘅度日。上個月同大家分享咗啦，我哋都係天國嘅子民，神揀選我哋。我哋今日信咗主之後，神成為神揀選嘅族類，係咪啊？係有君尊嘅祭司、聖國嘅國度、屬神嘅子民。於是乎，我哋每一個信主嘅人都有新嘅生命，係咩生命啊？從神而嚟嘅新生命，新生命帶嚟咗新嘅身份。咁上個月咪同大家分享啦，最緊要攞住嘅唔單止係張車牌，仲有個咩啊？護照啊嘛，記唔記得啊？
咁你好似加拿大嘅護照嘅時候，係個新嘅身份，就表示新嘅係加拿大嘅國民。咁你守加拿大嘅國法先喎。而家報稅時間，咁要報稅啦，係咪啊？咁我哋有新嘅生活。咁啊，知道任何國家嘅公民咧，必須要奉公守法嘅。天國嘅子民又必須要按住天國嘅憲章、神嘅旨意、神嘅心意嚟有生活，過屬天嘅新生活。所以當主耶穌教門徒祈禱嘅時候咧，頭嗰幾句記得啦嚇，我哋每次都會背嘅主禱文。願人都尊你嘅名為聖，願你個國降臨。咁意思咩咧？即係今日我哋信主耶穌嘅人已經進入神嘅國度當中啦。咁要神嘅國度，神嘅子民要學習點樣啊？遵守天國嘅憲法、天國嘅典章律例。所以跟住嚟嗰句説話就好重要啦。願你嘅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咁今日我哋嚟思想呢一句嘅説話嚇。咁當我哋諗到神嘅旨意嘅時候，可能我哋立即會問好幾個問題嘅。第一，當我哋諗到神嘅點樣嚟明白神嘅旨意呢？咁睇到好多人喺度祈緊禱啊！唔知你哋係咪咁誠心咧嚇？你睇下，你喺個幅圖嗰度嚇，喺度誠心嘅祈禱啊！我係以前好耐以前嘅聖公會背景嘅，咁我係讀聖公會小學，咁我哋即係要跪喺度祈禱嘅，前面有跪墊。我哋隔離有啲嘅教會有陣時去下嘅時候，前面都有跪墊嘅喎。咁我喺天道神學院教書，咁天道神學院個 chapel 都係跪墊嘅喎，咁啊好有意思㗎。跪低喺神嘅面前表示我哋謙卑，喺面前我哋無有，喺神面前表示我哋願意全心全意嘅倚靠上帝。好啦，當我哋喺神面前祈禱話，願你嘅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嘅時候，會立即有幾個問號喺度啊？我哋 question mark。第一個 question mark 係咩呢？你話係咩啊？係咩啊？乜嘢係神嘅旨意咧？係咪啊？咁第一個我就神願你嘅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咁乜嘢係神嘅旨意啊？會唔會有呢個問題啊？點啊？頭啊有冇啊？冇啊！大家知道明白神嘅旨意係咩嘛？係嘛？啊咁啊咁嘅主喎。其實我哋第一個問題嘅就係話神嘅旨意係乜咧？咁第二個問題就係話神嘅旨意點樣可以通行天地通行，通行無阻呢？係咪啊？在地若天呢，行喺地上如同行在天上呢？咁跟住個問題就係話點樣喺地上啊？通行天上有天使、天軍，服從神主嘅做神嘅命令。地上有邊個人啊？靠邊啲人？靠邊個啊？唔敢講啊！咪靠我哋冇錯啦，靠我哋信耶穌嘅人啦，係咪啊？做主耶穌嘅門徒嘅人啦。咁我哋一問啊，究竟我哋係唔係能夠生活喺神嘅旨意當中，讓神嘅旨意能夠通行無阻呢？於是乎我哋問嘅問題就係話，究竟我係咪真係甘心樂意嘅遵行神嘅旨意呢？咁你好多人話唔敢點頭嘅喂，係咪啊？係咪呢？唔係啊，慘！求主憐憫我哋，幫助我哋能夠甘心樂意嘅。咁當然呢係過程嚟嘅呢個，咁所以先至教會辦一啲嘅讀經樂啊，辦一啲嘅咁樣嘅靜修營，幫助大家更加嘅親近神，更加認識神，能夠更加嘅以神為樂。於是乎，我哋就可以甘心樂意嘅嚟遵行神嘅旨意。咁係啦，我甘心樂意之後呢，都要問我點知道神嘅旨意啊？咁啊，知道分辨啊！喺呢個世界當中，我哋每日生活嘅裏頭，好多雜音，好多嘅唔同嘅意見。咁我點聽邊個好呢？我等下同你講下，定係聽邊個？點聽到神嘅旨意呢？好啦，但係呢幾個問題嚟到諗呢個祈禱嘅時候呢，首先我哋問咩係神嘅旨意？我哋神嘅旨意呢有兩大類，可以分為好簡單兩大類嘅旨意。第一大類係咩呢？神命定嘅永恆不變嘅旨意係咩旨意啊？最緊要嘅旨意就係神係掌權嘅神，就係掌管萬有嘅主宰，係天地萬有嘅神，係嘛？所以呢樣嘢係冇改變嘅。我哋知道佢係神，佢主宰一切嘅神。唔單止咁樣喎，喺隱藏嘅奧秘不可思議嘅，
所以神嘅啟示，我哋明白得到有關神嘅旨意。咁咩旨意呢？我哋點樣都唔會明白嘅。譬如話神嘅創造，我哋做科學，你知我都係做即係衰地都係科學家嚇，所謂嚇，曾經啊過氣嘅科學家，過氣嗰啲嚇。咁所以做科研嘅時候，想揾嗰啲人，哇！人哋係睇到太空嚟啱阿 Artemis 啱啱翻嚟啊，了不起啊！如果佢繞住個月球咁轉啊，唔單止睇到前面，連個月球後邊都睇見喎。你有冇睇嗰啲咁嘅 video？睇嗰啲上網上睇啊？哦，好精彩喎！睇一睇下，有間月球前面後邊原來好唔同嘅咁樣，哇！整個創造我哋從幾千年你研究幾多啊？滄海一粟，一點一滴嘅啫喎！我冇咁巴閉研究呢個浩瀚嘅宇宙，我研究一路縮到咩咧？顯微鏡所謂電子顯微鏡，哇！將佢嗰啲嘢分解到咩咧？我琴日先同我細佬傾嘅時候，我話咧，我以前研究咧係一粒嘅分子，一個蛋白嘅分子，睇下佢喺細胞膜上邊點喐法嘅咧？會唔會同左右隔離啲人走埋一齊嘅咧？走埋之後會唔會凝聚一齊嘅咧？好似我哋凝聚喺度聚會一樣。我研究呢啲咁樣嘢嘅喎，原來一粒分子可以喺顯微鏡睇到嘅。但係真係知好多咩？你想諗下個細胞膜上面有幾多分子喺嗰度啊？幾多唔同嘅蛋白喺上邊？嗰啲蛋白有好多好得意嘅唔同嘅運作嘅。我只係研究一粒啫喎，一個分子啫喎。咁佢哋嘅運作，哇！唔單止咁樣喎，科學係點樣啊？一日萬里噶嘛。咁我啲過氣嘅人咧，已經退咗10幾年嘅人咧，我都唔敢翻去打開科學雜誌去睇下。睇個期刊睇下，哇！原來已經遠超過我當年嘅知識，我所認識嘅嗰啲嘢，完全唔一樣噶啦，新嘅，哇不得了！我啲過時嘅人、落後嘅人啊，已經係我識嘅嘢已經完全嘅更新改變啦。即係話意思咩咧？你睇啲教科書知道噶啦，係咪啊？如果你個仔又讀書嘅話，100幾蚊一本書，係咪啊？咁啊好快又換一本新嘅，唔可以買舊書嘅喎。New edition。點解啊？因為啲科學日新月異，咁好多時候咧就會改，成日要改嗰啲書，係咪啊？咁所以咧你唔可以買舊書，過氣嘅書嗰啲錯嘅知識喺嗰度，你買新書先得噶嘛。咁所以弟兄姊妹，神嘅奧秘係我哋窮一輩子嘅鑽研都冇辦法領會知道一點一滴，係咪啊？所以中國人有話學而後知不足，學過嘢、讀過書、遇到書多嘅人，越發現我哋太識嘅人太少啦。我哋嘅人太渺小啦，思想有限，乜都有限，點可以能夠窮一輩子嚟明白，即係掌握神嘅創造、神嘅救贖？我哋可以了解一點一滴嘅，即係靠住神對我哋嘅啟示嚟明白掌握。嗱，呢係一方面。咁所以咧，就每一個人必須喺神嘅面前謙卑嘅心、尋求嘅心、讀經，好好地嘅明白神永恆嘅旨意。唔單止咁樣喎，聖經仲有好多嘅旨意啊，係對你同埋我好有關嘅，即係神吩咐人，就吩咐人所遵守嘅旨意，特別吩咐我哋今日信主嘅門徒嘅人，要點樣跟隨主嘅人，要點樣遵行嘅旨意。就譬如話明文嘅、好清晰嘅。不外乎10誡啦嚇，陳新志用嘅手指寫過，係咪啊？10誡唔可以殺人，唔可以有別的神，等，你會背啦，係咪啊？呢啲係神明文嘅，我哋要遵行嘅旨意。但係亦都有啲細則喎。神教我哋點樣咧？記唔記得主耶穌話大誡命係咩啊？要盡心、盡性、盡心、盡性、盡意、盡力。愛主你嘅神，因為神係獨一嘅真神啊嘛。咁你就可能問啦：神啊，我知道你愛神，一定要愛你，一定要遵行呢個神嘅旨意，係咪啊？但係你要問啦，愛神有好多唔同嘅表現噶嘛，係咪啊？點叫愛神啫？你愛神嘅方式同愛神嘅方式唔一樣嘅喎。仲睇一睇另外一句話，其次亦都好似一樣嘅，就係咩咧？愛人如己啊！弊家伙，你更加。因為我哋唔識得點愛自己啊嘛，點愛人咧？所以我哋好多時候愛人嘅時候，反而傷害對方，係咪啊？咁
咁所以我發現好多時候喺呢啲咁嘅細則生活嘅細則應用方面咧，我哋需要點樣咧？喺聖經面前祈禱，求聖靈幫助我，等我首先懂得點樣愛神，又點樣愛我自己，讓我懂得愛顧自己，愛惜自己嘅時候咧，懂得愛顧別人。如果你要讀經絡嘅話，記得我哋點講啊？每一個人懂得，特別嗰啲男士們要點樣咧？懂得自重，記唔記得啊？波亞斯係個非常自重嘅男人，自重嘅人先懂得點樣話？尊重對方，係咪啊？嗱，你如果讀經絡，我記得我提大家好重要嘅呢啲咁嘅教訓。咁嘅意思咩咧？係生活細則。咁好啦，我哋知道啦。咁佢話點樣嘅自重啊？咁你喺神面前問喎，神就光照我哋睇見，哦，原來喺呢件事上邊你輕忽咗啦。呢個表示你自己冇好小心生活，你冇自重，更加得唔到人嘅尊重，所以你唔懂得尊重對方啊。咁我點唔尊重對方啊？祈禱咯。咁睇下上帝點光照我哋，睇下我哋同其他嘅人嘅關係點樣，喺邊個方面我要尊重對方。於是乎靠聖靈嘅恩典、聖靈嘅能力，我哋有所改進。咁呢個係咩咧？係具體嘅，係對我哋嘅，係咪？就舉例如我哋都知道，我哋教會傳福音，係咪？我哋要話弟兄姊妹，我哋喺小組嘅多地方，要每一次小組聚會嘅時候，有大概15分鐘嘅時間，為我哋未得之民，為嗰個朋友未信主嘅人提名嘅為佢祈禱，有冇啊？又唔點頭嘅，有冇啊？有啊嘛，係有先好喎。嗱，咁我哋特別提啦，唔係我哋已經知道啦。呢個小組裏頭，我哋小組裏頭有2-3個人嘅丈夫、太太或者仔女未信主嘅，為佢祈禱 OK。但係嗰3-2個一路都為緊祈禱噶啦。重要係咩咧？你有冇神有冇光照你，為你嘅周圍、你嘅朋友圈當中一個人祈禱咧？所以我特別強調就係每一個人都係喺神面前祈禱，求神俾我有一個福音嘅對象，可以不斷嘅為佢祈禱。有冇做到啊？呢樣有啲人點頭，有啲人未點頭，係嘛？咁於是喺小組嘅當中，每一聚會嘅時候，你就為你聖靈感動你，要向佢傳福音嘅對象，你去祈禱。唔單止祈禱喎，譬如2-3啊，3-5成行，成咩喎？成群啊嘛，3成群咁唔識講。3個人係咪走埋一齊嘅時候，咁你就嗰3個人就有3個名喺嗰度啦，係咪啊？我一個名，你一個名，佢有一個名，3個人走埋一齊嘅時候，為咗3個人每一次聚會都係祈禱。嗱，咁呢件係咩咧？係具體嘅，係個別嘅，係咪啊？唔係一般性嘅。唔係話個個都係為嗰啲人祈禱，唔係，而係你3個人走埋一齊，就為呢3個名祈禱。咁呢3個名點嚟咧？就係我哋喺神面前祈禱。我哋知道啦，神啊，你嘅旨意係要我哋傳福音嘅。我而家祈禱之後知道啦，聖靈感動我要為某某人傳福音，聖靈感動佢又為某某人傳福音。我哋3個人裏頭為呢3個名字嚟傳福音，讓我哋喺日後能夠經歷到聖靈嘅工作，係咪啊？嗱，呢個就係我哋。希望大家認明白點樣明白神嘅旨意，咁想更多操練嘅話咧，咁啊請大家嚟買告白嚇。我哋6月20號我有靜修會，喺呢個靈修會嘅當中，我同大家點樣嚟分享點樣嚟更具體嘅祈禱，然之後喺具體禱告當中一同嚟經歷到神喺我哋生命當嘅引導同埋作為。好啦，講咁多，我哋點樣明白咧？好簡單，第一樣。神明文嘅喺邊度揾到啊？喺聖經嗰度揾到啦，咪梗係。所以你我都有查考，所以你我都有嚟讀經絡。我哋有1/4嘅弟兄姊妹嚟咗啦，咁好感恩啊！上個禮拜好幾位弟兄姊妹分享，我特別感動嘅就惠儀嗰個嘅小組，有4位嘅姊妹喺度分享，好感動係嘛？有冇感動啊？你哋聽到之後，有啲人冇嚟到啊，有啲人嚟到，我好感動。我聽到每一位嘅感動，每一位嘅分享都好感動，因為知道係神喺度工作，就藉佢嘅話語嚟到幫助祝福弟兄姊妹。就靜修嘅時候安靜與神獨處，好多人我最好係喺出邊行下啦，都幾凍㗎，啲樹仲未有綠色嘅嗰陣時，睇個海灘，睇個海景，睇個冰，喺嗰度好多嘅感受，體會到神嘅創造、神嘅美麗，同埋使更加重要，
令我經歷到神與我同在。喺同在當中，我哋更加明白到、體會到神嘅恩典。於是乎，我哋跟神嘅心約就貼近嘅時候咧，就願意遵行神嘅旨意。咁講到具體嘅應用，我哋需要每一個人喺神裏面尋求。但係最重要嘅係咩咧？信服。寫錯字喎，信服信靠寫信徒出嚟，信服信靠寫錯字喺度，對唔住啊！勇氣嘅遵行。講上讀嘅經文啊，好快講下。冇效法呢個世界，就心意更新而變化，咁察驗乜嘢係神嘅善良、順全可喜悅嘅旨意。所以喺禱告當中，你去察驗喺禱告當中明白神嘅旨意。咁好快嘅同大家乜嘢嘅心意呢？更新咩呢？心意為何？心意就係心思意念，就係我對周圍嘅事物所思、所想、所感。我哋有咩反應？睇見多，即係好似話去靜修會嗰啲人睇見個海灘，哇結冰㗎，原來嚇冇行去得啦。真係嗰度啲冰咧，可能已經溶緊嘅啊，好靚，睇到好多嘅事，喺度好嘅感受。於是乎我哋睇到，對呢啲咁樣嘢，我哋有咩體會呢？咁樣。咁嗰陣時候咧，上帝會喺我哋心當中工作。當我哋接受呢啲感受、呢啲體驗嘅時候，慢慢啲信息，我哋慢慢開始處理，我哋思維方面、觀點方面所改變。咁於是乎，我有所抉擇。於是我哋懂得點樣做。所以神嘅旨意，天地通行嘅時候咧，在天若地，係在乎我哋。第一，要確信神嘅旨意最美善、最好嘅，神將最好俾個兒女，神嘅旨意係最美善嘅。第二，要學習點樣尋求。咁往後呢，我哋9日開始有靈修樂，咁歡迎大家參加。我哋喺當中，大家同佢嚟學習祈禱，去尋求，學習點樣認識到分辨神嘅旨意。唔單止有分辨，更重要我哋心態糾正咗先得㗎。點樣糾正咧？就係要話我哋喺神面願意遵行。因為如果我冇遵行嘅心嘅時候咧，神唔會將我哋旨意顯明。佢顯明我哋都會唔睇唔理，因為我哋唔願意接受從神而嚟嘅信息。當我哋願意嘅話，咁就唔同啦。神嘅旨意就能夠喺地上通行無阻。我講個好快嘅故事俾大家聽。舊年年中嘅時候咧，我接咗電話，有短信有電話嚇，就喺柬埔寨金邊間神學院嘅主任嘅院長問我：喂，我話蕭老師啊，要唔要去參加我哋神學院嘅畢業生典禮啊？咁我話：我都喺嗰度教過幾科喎，嗰啲學生我同我好熟嘅，都幾老友下，咁可能應該去喎。心埋心細，都諗下先啦。因為嗰個時間我教緊書嘅，可唔可以安排都唔得。咁其實我心已經即係諗住我去啦咁樣。一同我老婆講，一同你啲姊妹講，你去金邊，你唔知嗰啲有咩事嘅咩？嗰個地方去得嘅咩？唔好講。咁繼續，我嗰次唔知去金邊，我仲要繼續喺嗰度路去喎。再去幾個地方，佢話千祈唔好去啊！千祈唔好去呢咁地方。哎呀，我話點搞啊？我話個個話叫我唔好去喎。你知道好多聲音㗎啦嘛，係咪啊？咁我點辦呢？我於是乎我就去退休，有5日退休靜修。喺靜修會嘅當中咧，奇妙嘅事情發生。我嗰日發夢，第一晚係發夢，夢見咗太陽同埋月亮喎，奇唔奇怪啊？無緣無故冇得太遠啦。咁無緣就突然間聽到個聲音同我講，佢話咧：白日太陽亦都唔會傷你，夜間月亮亦都唔會害你。無啦啦有句咁嘅説話出嚟，我唔知係點解咧。咁啊，我個人好爛瞓嘅，即係我都聽到有啲嘢，咁我又唔理會，咁又瞓，轉個頭瞓着咗。第二朝咩嚟㗎啦？點解就諗起咗呢件事？我發夢好少記得㗎，嗰晚唔知點發夢會記得咧，記得呢句説話，就記得太陽月亮咁樣。嗰日靜修嘛，我就喺嗰度喺個好靚嘅原地嘅通道嚟到散步，諗下將自己前嘅路應該點行咧？我想去邊度，想去邊度？神仔就話唔好去啊，唔好去啊，唔好去！咁話同我講，咁於是我就祈禱神啊，去唔去好呢？咁樣得行下唔行得喐喎，發現舉步不前，即係唔好去咁嘅意思啦，係咪啊？突然間心裏頭有個意念嚟到，
提醒我懼怕驚惶係從邊度嚟㗎？係從魔鬼撒旦嚟嘅。神對我所懷嘅意念係平安嘅意念啊嘛。於是乎突然間就扎醒啦，諗起琴晚發夢聽到嘅説話，句説話幾熟下嘅喎。大家知唔知喺邊度啊？詩篇121篇第6節。於是我企喺度，神啊！琴晚我唔知邊同我講，我諗係可能係你同我講嘅。我夜晚好少發夢，一記得嗰啲夢，仲要記得夢講乜。哎呀！咁我於是就打開詩篇121篇，喺神嘅面前大聲嘅朗誦。我話神啊，我喺你面前，我要向魔鬼撒旦宣告。慢慢又讀呢篇嘅詩篇，讀一次唔夠喉喎，讀第二次，讀一次突然間聖靈光照我，眼目得開，發現詩篇內容有一個字咧，有兩個字咧出現咗6次嘅。你心水清嘅就睇唔睇到嘅？係啦，你真係叻嘅啫！我好蒙查嘅，雖然做牧師咧，一路讀呢篇詩經，我會背識背嘅，又講過道都講過，但係我從來冇將我嘅注意力集中喺保護嗰2個字嘅當日突然間眼睛明亮咗，上帝恩待我，睇見呢個詩篇啊有6次出現保護我嘅什麼保護。哎呀，我話神啊，我知道我前面嘅路有你與我同行，有你陪伴，有你保護，好得無比。於是乎我就話好啦，我勇往直前，我就向前行啦。咁於是乎年尾嘅時候就去咗柬埔寨，去咗金邊啊！喺金邊嘅時候咧，奇妙嘅事發生啊！我去神學院，我好想睇下個宣教工場點樣咧咁樣。哎呀，話口未完，一出呢個飛機場都未去到嗰個停車場啫，有人嚟接我，神會派人嚟接我。喺嗰個過馬路嘅時候就見到哇，多年未見嘅冇見過面嘅聖兄啊，聖行坐弟兄啊，宣教社嗰度，佢有個人望住我喎，咁得意嘅一個望住，咁於是乎我又望翻佢轉頭喎，我話點解喺度見到你啊？咁啊知道神有佢嘅恩典，成個祝福啦。咁啊帶我能夠去參觀咗聖弟兄佢哋嘅工場等等啊。咁所以咧，今日我特別嘅請到聖弟兄嘅夫人佢兩夫妻李愛珍姊妹咧嚟宣教社喺我哋當中，同我哋分享一下柬埔寨嘅工場，見證喺當時神點樣帶佢哋去嘅呢？喺工場嘅發展當中，神點樣一路嘅引導佢哋？我好感動見到，今日我唔再多講啦，讓佢同你大家分享。李愛珍姊妹，我成日講國語講錯咗，唔識講佢嘅廣東話。OK，請。大家好，我係李愛珍，OK，Alan。咁咧就好多謝蕭牧師咧，今朝即係邀請我嚟到呢度現身説話嚇，即係將佢啱啱開始講個古仔咧，繼續講落去。好睇下先啊。OK，我係同我先生咧喺2014年。去到柬埔寨工場嘅，咁差派我哋嘅差會咧就叫做加拿大國際關懷協會CMI Care Ministry International Canada。其實我今日用廣東話講咧係一個挑戰嚟嘅，因為咧其實我同師母咧，其實我哋係細個喺台灣咧一齊大嘅。我哋係講國語嘅，咁就因為曾經有一段時間我喺香港住過，所以我就識講廣東話，但係啲廣東話咧係撈鬆嚇，即係唔係好正嘅。今日就考起我，不過咧我都好開心今日可以即係同啲老朋友一齊，咁咧就同大家做一啲見證。呢位就係蕭牧師喺金邊機場見到嘅嗰位弟兄啊，就係我嘅先生聖行楚弟兄。咁我哋咧就喺2014年嗰陣時咧就去咗柬埔寨長期嘅侍奉宣教。
但係其實咧我哋係2007年咧就第一次去柬埔寨做短宣嚇。跟住咧，我先生就每一年都翻去嘅。佢翻去咗7年之後咧，佢覺得唔得啦，即係短宣係唔夠嘅嚇，咁所以咧就決定咗長期。咁點解神即係我哋係點解會有咁樣嘅呼召咧？其實我哋細個好細個同阿蕭太，我哋都喺台灣咧就已經喺教會大喺校園團契喺學生嘅工作裏邊有好多嘅參與。其實我哋呼召做呢個所謂嘅跨文化宣教，即係唔係係同我哋唔同嘅文化背景嘅人去傳福音。呢個咁樣嘅呼召咧，其實唔係有咩特別嘅睇到異象啊，或者係點樣嘅一啲嘅經歷啊，一啲特別嘅經歷，而係由細至大咧，我哋一路聽一路喺教會成長，神就將呢個大使命咧，其實好早就已經擺喺我哋心裏邊。但係我哋都唔知點樣去回應，我哋都唔知我哋係應該點樣踏出呢一步。咁但係神就好自然嘅即係一步一步咁樣帶領咧，就去到14年嗰陣時咧，就神就呼召咗我先生就去咗。我講我先生咧，其實嗰陣時因為我喺 CMI 咧係擔任加拿大國際關懷協會嘅總幹事，所以我要留返喺呢度咧係嚟即係處理呢個差會嘅事。咁所以我哋就分開兩路即係佢就去咗柬埔寨先，我就兩邊飛咁樣嚇。咁所以就14年我哋去咗，咁之後咧佢就將我呢個總幹事嘅責任就交俾曾炳海牧師嚇。咁所以咧佢而家係我哋嘅總幹事。咁我咧就好多時間喺金邊同我先生咧，我哋就一齊同心同行。其實佢去柬埔寨嘅時候已經70歲啦，今年佢係82歲。OK， 咁咧好多人就話：點解你哋年紀咁大，仲去到柬埔寨好危險嘅地方，即係唔好去嘅地方？咁其實神咧就一路即係今朝我嘅靈修咧就係詩篇121篇。OK， 所以啱啱阿蕭老師提咧，我話真係神嘅靈真係同感一靈啊！大家即係神係應承我哋，我要你去咧，我就會保護你嚇。咁所以我哋就去咗柬埔寨。喺呢個12年裏邊咧，我哋有一個好清晰嘅經歷，就係我哋去做乜嘢咧？70歲嘅人去嗰度跨文化。要講一種新嘅語言 ，impossible，OK， 係 impossible。咁我哋咧就其實成弟兄咧以前咧就成日都嚟呢度嘅，因為校園團契嘅嗰個 office 喺呢度，佢就係校園嘅義工，佢差唔多日日都會翻嚟呢度。咁佢係做建築嘅，佢係做工程方面嘅。咁嗰陣時咧就柬埔寨咧，我哋嘅差會咧喺嗰度想起一間學校想起一間學校，所以我哋就去咗。咁我哋就有一啲嘅計劃啦，有啲咁我哋就諗住起間屋，去3-5年我哋就翻嚟㗎啦。點知咧就神嗰個作為咧係真係超出我哋所想所求。我哋又唔知道佢嘅道路係高到邊度，佢嘅意念係高到邊度。總之咧，我哋去，神叫咗你，你就去。無論你嘅年紀係點樣，我哋而家都呼籲緊好多青年人去。不過青年人咧都有好多嘅家庭啊、事業啊、爸爸媽媽即係長輩嗰個照顧等等，所以好多時咧唔一定佢哋可以真係去到。就算去到咧又要照顧小朋友啊，其實佢哋都唔可能全時間。反而我哋呢啲退休人士咧，就乜嘢負擔都冇啦，乜嘢掛念都冇啦，所以我哋去到嗰度好自由，好咩？所以無論你係年紀細年紀大咧，其實神都會用到我哋嘅。所以我哋去嘅時候咧，神就呢幅圖畫咧，真係我睇到呢幅圖畫嘅時候，我就啱，真係神真係做咗。所以其實我時間唔係好多啊。我哋喺12年裏邊咧，神做咗好多好多嘅事工。我哋有機會咧就帶咗蕭牧師去盡可能嘅去參觀我哋嘅地方啊。今日咧我就會俾好多嘅相俾你哋睇，就唔使我講咁多嘢。咁你哋就即係可以睇住嗰啲相咧，就一齊嚟頌讚神嗰個作為，因為其實都係神自己做嘅嘢。呢度咧有
好詳細嘅，即係有一啲分析嚇，講到柬埔寨嘅情況。最主要咧就係、人心嘅空虛嚇，因為佢哋有經歷過歷史上邊嘅一個浩劫嚇，咁所以咧佢哋係拜偶像嘅國家，所以佢哋係好即係人心嘅空虛係好清晰、好明顯。佢哋係需要真神，佢哋係因為歷史嘅原因咧，所以佢哋而家咧其實佢哋係年青嘅一輩好多嚇。之前因為殺死咗好多人嚇，嗰陣時70年代嗰陣時殺死咗好多人，所以佢哋嘅年齡嘅分佈咧係有斷層嘅。咁所以咧就25歲嘅係有差唔多將近一半嘅人口，所以係青年人好多。而家佢哋發展經濟，所以城鄉嘅差距好大，貧富好懸殊啊！呢個係另外一個特色。咁佢哋嘅教育方面咧都係唔得，特別係農村裏邊好多人咧，佢哋係需要人工人力啊，所以佢哋好多青年人咧，佢哋去到初中畢業咧，佢哋就出去打工啦。男仔咧就會譬如去泰國啊、去韓國啊，出去打工。咁女仔咧有時小學畢業咧，佢哋就報大數年紀報大數就入廠去做工嘅。所以佢哋係佢哋可以受教育同埋影響佢哋嘅係小學嗰陣時啊，係一個兒童嘅事工係好重要嚇。咁就醫療方面佢有缺乏嚇，醫療方面佢有缺乏。但係好多人就問我柬埔寨呢個國家傳福音自唔自由？有冇限制？因為好多人都知道早期咧，佢哋係一個共產國家，係宗教信仰係受限制嘅。但係而家咧，佢哋經歷咗嗰個浩劫之後咧，佢哋就翻去叫 Kingdom of Cambodia， 係柬埔寨王國，所以佢哋係有呢個宗教信仰嘅自由。所以我哋喺嗰度咧係揾到一個 open window、open door， 係俾我哋可以入去宣教嘅嚇。所以好感恩呢一點咧，就係喺特別係東南亞呢啲國家裏邊咧，一係就係軍政府，一係就係好似越南係共產國家，有啲就係 Muslim 嘅 country 嚇，即係信回教嘅，嗰啲都係對信仰宗教信仰係有限制，有逼迫。但係喺柬埔寨冇嚇，喺柬埔寨冇，所以我哋就有咁樣嘅機會可以去到嗰度。所以我哋呢幾年喺嗰邊嘅，我呢度提出呢個6項我哋而家做緊嘅嘢咧，係一部分嚇，即係我哋而家仲有多一啲。不過今日因為時間關係，我就揀咗呢啲比較重要嘅。拉法計劃，拉法係耶和華，拉法就係耶和華係醫治者，所以喺醫療上邊由教育方面有醫療方面咧去幫助。咁咧就另外咧就係啱我講城鄉嗰個嘅差距，喺金邊或者係大城市咧，佢哋已經有好多嘅差會，好多嘅宣教士喺度，所以我哋咧就多數去鄉下、去農村嚇，去鄉下農村發展嗰邊嘅事工就包括呢個眾榮中心啦，仲有呢個聖山教會咧，呢啲都係鄉村嘅教會。咁我哋喺金邊咧就有一個宿舍嚇，青年嘅宿舍。咁嗰度咧一陣我會比較詳細介紹我哋嗰邊嘅青年嘅工作。就係因為好多喺鄉下讀書，佢哋比較有上進心嘅，同埋屋企咧都發覺咧，如果佢哋嘅教育可以提高咧，會改善佢哋第日嘅生活嘅，所以佢哋就有一啲好努力嘅咧，就去金邊讀大學。但係因為經濟限制佢哋所以佢哋多數都係半工半讀，佢哋係要返工要返學，所以佢哋而金邊嘅生活水平咧係好高嘅好貴，差唔多同加拿大人差唔太多嘅，呢啲係好多人好 surprise 嘅金邊嘅生活水平係好高，所以佢哋要住嘅地方咧都係好艱難。咁我哋咧就提供呢個宿舍嘅事工，但係宿舍嘅時候，當時我哋係
即係好簡單，覺得係即係提供佢哋有住宿咧，咁佢哋可以安心讀書啦，咁樣佢哋嘅前途就會好啲啦。咁但係神啊喺呢個宿舍裏邊咧，做咗一啲好奇妙嘅工作嚇。咁一陣我會比較詳細啲嘅解釋。咁咧短宣隊、訪宣隊，我哋自己係參加短宣隊而成為長宣嘅，所以我哋好睇重呢個短宣隊，同埋短宣隊咧去咗翻嚟之後咧，成為呢邊即係 home 呢個差派國裏邊嘅，同埋呢個 field 禾場嘅一個橋梁嚇。咁我哋咧可以將譬如加拿大嘅資源，我哋可以帶到去柬埔寨嚇。咁呢個就係短宣隊、訪宣隊係好重要。最後嗰個係慈惠嘅事工，就係濟貧啦。因為 Covid 嗰陣時咧係冇短宣隊去嘅，咁所以咧我哋就開始咗有人就關心咧，所以有奉獻咧，我哋就去派一啲糧食啊。當時佢哋嘅係好艱難嚇。拉法計劃嚇，呢個係我哋喺金邊嘅 office， 喺金邊嘅 office。咁最近我哋係重新renovate 咗之後咧，就喺嗰度咧，我哋附近嘅小朋友嚇，就我哋好注重兒童事工，所以好多小朋友咧，佢哋中意嚟咧就學咩咧？學英文嚇，呢個係冇問題，但係佢哋更加中意係學中文。就係國語國語，咁咧就我哋就會有老師咧喺嗰度教到佢哋，因為佢哋而家中國同埋柬埔寨關係好好，所以如果你識得講英文、識得講中文咧，你嘅薪金會提高一級嘅。OK， 所以佢哋對於學語言咧，咁呢個就成為我哋呢個傳福音嘅切入點啦嚇，即係語言方面嘅教學。我哋有一啲社區嘅活動嚇，有一啲社區嘅活動。呢一張即係呢邊咧，你睇到有一個姊妹喺度彈琴。呢個姊妹咧，同埋嗰個著藍色 T 恤嗰位咧，係我哋台灣差去嘅宣教士嚇。台灣差去宣教，嗰個太太咧係一個音樂學生，即係佢係讀音樂專業嘅。佢就喺嗰度成立咗柬埔寨嘅兒童音樂教室。即係好少，我哋台灣啊、香港啊、大陸已經好興嘅，但係喺柬埔寨係冇嘅，冇俾小朋友嘅音樂嘅即係課室。咁呢個姊妹咧就喺嗰度開始咗嚇，開始咗，所以都幾受歡迎嚇。咁跟住咧就係醫療，我哋每一年2007年開始。就每一年都有醫療短宣去到柬埔寨，啱我講到佢哋醫療嘅需要。咁呢個咧就係今年1月嗰陣時咧，係我哋嘅團隊嚇，你睇到好多人，好大嘅一個團隊。呢裏邊咧有一啲嘅醫生，有一啲嘅藥劑師，有一啲嘅護士咧，係由全世界唔同嘅地方去嘅。因為我哋 CMI 咧有加拿大嘅 CMI 啦，有美國嘅 CMI 啦。有台灣嘅 CMI， 有紐西蘭、澳洲、日本同埋中國，我哋有咁多嘅地方嚇，咁所以唔同嘅地方就有唔同嘅醫生就會過去，咁就裏邊咧有一啲咧係柬埔寨本地人，係學生嚟嘅，佢哋係牙醫學生，佢哋咧就有一個基督徒嘅牙醫教授就帶住佢哋嚟幫我哋嘅醫生咧做翻譯、助手同埋咧。觀摩，即係睇下佢哋即係點樣去醫療，咁佢哋就可以增加佢哋嘅skill 咁樣嚇。所以我哋有一啲本地嘅牧者喺裏邊，成為我哋醫療短宣嘅時候，一陣你會睇到啲相，就係喺度傳福音嘅嚇，同佢哋傳福音嘅。咁所以我哋嘅團隊咧係加上我哋 CMI 嘅同工就喺嗰度咧就係有一個醫療嘅短宣。咁醫療短宣裏邊，我哋有做乜嘢咧？有做針灸。呢幅圖畫咧係一個好感人嘅故事嚇。呢個喺柬埔寨好多斷手斷腳嘅，因為嗰陣時咧佢哋係好多地雷，所以行下就爆炸，因為唔知邊度啊嘛。咁所以就好多斷手斷腳嘅。咁佢哋咧就醫療又唔得啦，所以佢哋聽到我哋咁樣咧，咁佢就坐電單車嚟。你睇到佢有一邊嘅手呢個腳咧就係斷咗嘅，所以佢又唔方便出嚟啦。所以我哋嘅醫生咧就走去佢停車嗰度嚟幫佢針灸嚇，係咁樣嘅情況嘅。
咁另外呢個咧又係今年嘅，有一個男士咧，佢就中風咗7年咧，佢係唔喐得，又唔講得嘢嘅。咁佢嚟到我哋嗰度咧，就我哋嘅針灸醫生咧就幫佢針咗之後咧，佢可以開聲講嘢，佢可以自己推住嗰個椅咧，自己行出去。因為佢入嚟嗰陣時係抬住入嚟嘅，所以我哋睇到咧，神喺嗰度做咗一啲好奇妙嘅工作。我哋嘅醫生係好叻，但係醫治嘅能力係嚟自神嚇，即係我哋可以有 skill， 我哋可以有 technique， 但係咧真正醫治嘅大能咧係神嚟嘅。神就透過我哋嘅醫療短宣咧去醫治佢哋嘅身體嚇，所以呢個又係一個即係。佢嗰個太太咧，哇攬住我哋醫生咧，又喊又笑，真係好開心，好開心。即係帶到呢啲盼望去俾一啲曾經係好絕望嘅人。我哋有牙科啦嚇，我哋嘅牙科醫生係澳洲紐西蘭嚟嘅，好後生嘅，好嘅牙科醫生嚇。咁我哋都有普通科，有兒科。蕭太可能認識嗰個兒科嘅醫生嚇。即係黃仁壽醫生嚇 ，OK， 佢又係台灣退嘅，佢係一個兒科醫生，佢係好多年都嚟參加我哋嘅醫療短宣嘅，所以佢即係睇到呢啲醫生，佢係 commit 佢哋自己，佢哋一年係得幾日嘅假期，佢哋就願意去到柬埔寨嚟做呢個義診嚇。咁嗰個另外一張相咧就係 Muslim 嚇，我哋今年去嘅一個村咧就大部分都係回教徒，咁佢哋都嚟接受我哋嘅嚇，即係醫療。我哋派藥，我哋俾佢即係睇完醫生就俾佢攞藥嚇，所以我哋有藥房嚇。但係最重要嘅，我哋唔單止係去醫治佢哋嘅身體，係神呢個耶和華拉法，佢係醫治我哋心靈靈魂嘅神。所以佢哋入嚟仲未掛號之前，佢哋先坐低聽我哋一個柬埔寨嘅牧師同佢講福音。講完之後先至掛號，先至去睇症。跟住最後咧攞藥嘅時候咧，佢哋就喺度等攞藥嘅時候，另外一個柬埔寨嘅牧師咧就幫佢哋派福音單張，就再講一次單張嘅內容俾佢哋聽，咁樣先至派呢個單張。所以佢哋嚟睇醫生咧，就嚟開頭結束都要聽一次福音，佢哋先至會翻去。所以我哋好感恩神俾我哋預備好多呢啲本地嘅同工同我哋一齊配搭。所以呢個係我哋嘅拉法嘅事工。跟住咧就係我哋鄉下呢個松隆東嚇，松隆東嘅 Evangelical Point 嚇，呢個係 STEP 我哋嘅鄉下嘅一個福音中心嚇，福音中心。我哋就租咗呢個2個單位嘅地方，咁我哋就俾啲小朋友嚇，俾啲去村裏邊接啲小朋友嚟我哋嘅中心。佢哋嚟做咩咧？佢哋星期日嚟兒童崇拜嚇，嚟兒童崇拜有主日學。跟住咧又係教佢哋英文，教佢哋中文嚇，有中文班、英文班。咁咧就佢哋仲有小組分享啊！啲小朋友咧好似好可愛。今次翻去學咗啲乜嘢，背咗聖經，翻嚟之後咧就請佢哋講翻佢哋翻咗屋企之後，佢哋有一啲咩經歷。佢哋係咪講咗啲聖經俾爸爸媽媽聽啊？或者係點樣？佢哋就會翻嚟。咁佢哋如果祈禱咧，佢哋有咩事需要祈禱咧，佢哋又會提出嚟嘅喎。所以係一個由小朋友嗰陣時，佢哋就咁樣坐低喺度圍一個圈，咁就下晝嘅時候，咁就佢哋就一齊咁有一啲嘅分享嚇。咁呢一對青年人咧，係我哋喺嗰度請到嘅本地嘅喺嗰度負責嘅。佢哋係呢個未婚夫妻啊，未婚夫妻嗰個男嘅咧就已經係讀完神學啦，所以我哋就請咗佢嚟喺呢度負責呢個STEP 嘅事工。隔離嗰個係佢嘅未婚妻，佢哋就嚟結婚㗎啦。咁咧就2個呢個未婚妻咧而家讀緊神學，所以佢哋就會第二日咧就會喺嗰度咧係去向呢個成立教會咁樣去努力。咁因為有呢個弟兄喺度咧，所以我哋唔單止係 weekend 有活動啊，就係 weekday 嗰陣時咧，我哋就會喺我哋中心都有佢咧又去到啲小朋友嘅屋企，咁咧就有呢個課後嘅補習班嘅，係幫佢哋補習佢哋嘅課業嘅嚇，所以係好好嘅一個事工。咁呢個係我哋舊年聖誕節嚇都有一啲好歡樂嘅時間。OK， 嗰個係 STEP。咁跟住咧，我就講呢個
呢個我哋嘅宿舍嘅事工嚇，宿舍嘅事工。我就唔詳細入去我哋嗰個幾時，就 actually 係18年開始嘅嚇，18年開始到22年嘅18年開始咗之後，跟住經歷咗 Covid， 咁喺22年嗰陣時咧，我哋就開始咗教會嚇。佢哋咧就喺呢個宿舍裏邊咧，我哋初初以為俾佢哋住就即係一個好好嘅服侍啦嚇，俾佢哋免費住喺度，幫佢哋即係接受教育。但係咧就後嚟佢入嚟之後咧，就有團契啦，有查經班啦嚇，有一啲有啲嘅活動。咁佢哋就有啲人就信主。初初入嚟嘅時候，2成係基督徒，8成係非基督徒，係未信主嘅。咁咧，但係佢哋當佢哋畢咗業離開嘅時候，有8成都係基督徒。所以佢哋喺呢個環境裏邊咧，佢哋信主、聽福音、信主，跟住佢哋靈命造就嚇，跟住咧。最好嘅一點咧，就係佢哋每一個月咧都有福音隊，佢哋就有福音隊。無論佢係初信或者信咗幾年嘅，佢哋就即係大哥哥帶住佢哋初信嘅就一齊去經歷全福音嗰種嘅喜樂，嗰種嘅經歷神嘅幫助，使到佢哋嘅信心咧係更加嘅堅定嘅。咁所以呢個係我自己最覺得係最受激勵嘅咧，就係佢哋唔單止係接受，佢哋施比受更加有福，去經歷呢一句真理嚇，佢哋可以去傳福音。咁咧就所以喺22年嗰陣時咧，佢哋就覺得唔得啦，我哋要成立教會啦，我哋要一齊嘅敬拜。所以就喺22年開始咧，我哋就再租多一間屋，就俾佢哋喺嗰度有呢個敬拜嘅生活，教會嘅生活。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蕭牧師咧，喺嗰次咧去到嗰度咧，就喺我哋嘅庇拉加教會咧主日嘅正道分享嚇，所以好感恩佢哋喺呢個地方。你哋睇到呢個英文咧就係 Baraka。我哋都有浸禮嚇，我哋啲青年人佢哋信咗主之後，佢哋有浸禮。呢個就係今年開始我哋有舊年開始我哋有呢個培訓基督徒領袖嘅培訓呢個喺曾炳海牧師去帶領嘅。聖誕都有慶祝有聯歡會，呢個就係佢哋去鄉下嘅傳福音啦嚇，佢哋嘅福音隊去鄉下嚇。咁佢哋都去到我哋嘅聖山教會咧，去帶領兒童營一啲嘅活動。咁佢哋都有去孤兒院，我哋帶佢哋去孤兒院去關心嗰啲嘅孤兒。嚟到我哋聖山又有佈道會啦嚇等等。所以咧就好感恩嚇，好感恩神係咁樣去祝福呢個事工。咁跟住咧就係又係鄉下嘅事工，係呢一班嘅青年人去到呢個菩薩省。佢哋就開始傳福音，跟住咧就成立教會，所以我哋咧就去到嗰度咧，就幫佢哋起教會同埋啲上堂嗰啲課室啊。咁呢個歷史咧，我就唔再 go in detail 嚇。咁總之咧係神好奇妙嘅作為咧。咁其中咧就係有一對嘅宣教士係由加拿大去嘅，黃海波宣教士。係蕭牧師以前嘅同事嚇，咁佢係多大嘅一個同事，咁好奇妙咧！神又呼召佢哋咧夫婦咧去到柬埔寨，就喺聖山呢個地方咧嚟服侍嘅嚇。咁呢個就係地圖啦嚇。咁你可以睇到聖山教會同埋金邊個距離咧，大概係200幾公里咧，但係咧就要揸車差唔多4個半鐘先至可以去到嚇，先至可以去到。而家係啲路整好啦。以前啲路未整好咧，要7-8個鐘先到。所以嗰陣時我哋係去，佢哋就係呢個就係聖山嗰個地方嚇，嗰個地方。呢個就係舊年年中我哋完成咗一個新嘅 building 嚇。咁呢個就係舊年12月嗰陣時嘅聖誕嘅佈道會，係嗰度附近有22個村所以啲人就會嚟我哋參加我哋嘅佈道會。
我哋嘅廚房咧係好專業嘅，好感恩神係透過加拿大呢邊嘅教會，特別係奉獻俾我哋嗰邊有一個好靚嘅廚房嚇。咁啲小朋友咧喺嗰度咧係教到佢哋咧要愛錫自己嘅教會家庭嚇，即係神嘅家，所以佢哋會清潔。我哋要教佢哋讀聖經嚇，啱啱講到要讀聖經，佢哋就抄聖經嘅。你睇到佢哋用簡文去抄寫嗰個聖經咧，係寫得好工整、好靚嘅嚇。小朋友咧都嗰啲宿舍嘅學生咧去到嗰度咧，帶領佢哋咧有聚會嘅時候，大家都好感受到聖靈嘅同在嚇，聖靈嘅同在。咁最後咧，我哋就短宣隊咧，我就請我哋播一個短片嚇，係我哋短宣隊就俾大家睇一睇。最後就係我哋嘅慈惠嘅事工，特別係喺Covid 嗰陣時咧，我哋就出去咧去派糧嚇，送一啲拖鞋，送啲 T-shirt 俾佢哋，俾一啲好貧困嘅家庭，佢哋有即係我哋嗰個關懷咧係全人嘅關懷，我哋身體心靈嘅關懷咧都一齊都去帶到去柬埔寨呢個好需要嘅地方。請大家繼續嘅為柬埔寨祈禱，好多謝牧師俾我呢個機會喺呢度有咁樣嘅分享，多謝大家。我實在好感動啊！睇到呢一幅畫，好多地方我都去過，唔係所有地方去過。喺菩薩省嗰度經營嗰個聖山教會，不可思議係咪啊？菩薩嘅地方。嗰個聖山教隔離就好多菩薩嘅，好多廟喺嗰度嘅。咁所以咧，真係神嘅恩典，能夠俾細蚊仔喺小學嘅時代能夠接得到福音，從小你就聽到真理，認識耶穌基督，到老都唔會偏離。咁樣住，我哋起立，我哋為柬埔寨事工嚟祈禱。天上帝，我實在多謝你，從你愛真姊妹嘅分享當中，讓我睇見你奇妙嘅作為。你點樣嘅呼召佢哋夫妻一步一步嘅進入長宣呢個工場？點樣喺嗰度嚟到開展咗唔同嘅事工？有呢個法拉事工亦都有Steps 工，亦都有呢一個嘅學生嘅宿舍，仲有兒童嘅事工、扶貧嘅事工，即係種種嘅事工，都係主你親自嘅嚟到引導佢哋開發呢個事工。我睇見你嘅祝福嘅手從來冇離開過佢哋，我獻上感恩。主啊，實在多謝你，供多年來宣教士們嘅耕耘，讓呢一個咁樣嘅土地，需要福音嘅地方，需要愛嘅地方，我親自嘅嚟到經歷到你嘅愛、你嘅恩典。主啊，現今呢個工場裏頭睇見佢哋願意可以讓其他嘅宗教進入去，
我哋感謝主有咁多信徒喺嗰度開啟咗唔同嘅事工，求你特別祝福，讓大家能夠把握住呢個大好嘅機會，能夠將福音傳俾當地嘅人。主啊，無論佢哋學中文、學英文、接受針灸、接受其他嘅治療都好，喺嗰度最緊要嘅，讓我聽到福音。多謝主，能夠俾 CMI 嘅事工，能夠同當地嘅牧師嚟一同嘅配搭嚟推動，讓多人能夠喺嗰度等聽病嘅時候，等呢個診症嘅時候，或者等藥嘅時候聽到福音。就係求聖靈大大嘅工作，唔單止讓我聽到福音，用心裏扎心，要回轉歸正。讓我哋知道呢個係佛教嘅國家，受到好多傳統嘅信仰，受呢一個嘅偶像嘅牢籠捆綁。求主釋放，求主喺嗰度捆綁撒旦作為，讓福音嘅大能大大嘅彰顯。主啊，施恩典俾佢哋。每一位宣教士喺佢艱辛嘅生活，願主親自嘅報答，親自嘅憐憫。讓我哋知道嗰個天氣炎熱，有好多嘅唔同嘅疾病，有好多嘅情況需要主嘅特別嘅恩典。就求主繼續去使用聖弟兄同埋佢哋夫妻裏頭，同埋所有個團隊嘅人，每一年將主嘅祝福、主嘅恩典帶俾佢哋，就係讓福音能喺嗰度顯大。主嘅名被高舉，讓人都尊你嘅名為聖，讓你嘅國喺當中能夠成就喺佢哋當中，仲係讓佢哋經歷到天國嘅福樂，讓佢哋經歷到天國嘅祝福同恩典，仲係施恩典憐憫。咁祈禱奉靠耶穌嘅一個聖名，阿門。請坐。咁最後咧，當然我哋問下點樣明白神嘅心意啊？好啦，咁唯有係嚟請大家嚟讀經樂啦。係咪又係三句不離本行啊？我係對唔住嚇。咁請大家，咁啊有第一期冇嚟嘅弟兄姊妹們，唔緊要，我哋有第二期。第二期點進行呢？暫時秘密唔公佈住嚇。咁啊，希望大家首先我哋剛才咪講咗咯，係咪啊？我哋有10次噶嘛，係咪啊？仲有10次嘅操練嘅，我哋10個組有15個組長喺度。組長唔叫你起身啊，唔尷尬你啊！但係無論點樣，15個組長，如果你話我唔知佢係咪組長，話唔緊要，你咪同組長商量下咯。咁組長唔得閒得唔得？得，咁你組長分派另外一個做組長。組長責任好簡單嘅咋，就招聚弟兄姊妹，提醒佢哋呢個禮拜到啦，要讀呢段聖經啦。讀咗未啊？讀咗未？今個禮拜一段聖經，有人點頭，唔係好多人點頭喎。咁就請大家讀咗嘅話，我就俾啲嘅我啲絕作俾你睇下嚇，即係我做過嗰啲功課俾大家分享下。每個星期我會分享我個功課俾大家嘅，不過你做先得喎，但唔做都可以咁啊，抄都抄下。我叫你每個人抄功課都要抄一次喎，得嘛？咁所以你話我好想嚟第二期得唔得？得，咁你咪參加個組長，個組長同個組長知道邊個小組長㗎啦，係咪啊？咁啊，喂，我嚟參加10次得唔得啊？咁啊，參加之後咧，咁我就歡迎你嚟第二期嘅讀經樂啦，好唔好啊？得唔得啊？啊，咁當然唔單係讀經樂啦，咁我哋亦都開始嚟學習點樣嘅聆聽神。上次嚟嗰陣，聽唔聽到神同你講嘢？嚟過有點頭喎，阿 Victor 猛點頭咁啊，咁就住下。咁啊未嚟過，唔知啊神同佢講嘢咁離奇嘅，咁聽到神嘅聲音啊咁得意嘅，我從來未聽過神嘅聲音。唔好講你啊，我喺神學院教書，啲學生同我講，牧師啊，我係老師啊，我未聽過神同我講嘢嘅喎，你點聽神嘅聲音？咩嚟㗎？嚇，所以唔緊要，我都可以學嘅。咁學生差咗獎之後咧，過咗2個星期話：哎呀，老師，我聽到神同我講嘢啦！哇，不得了，係咪？所以鼓勵你哋參加靜修營會第2次，係唔單止係聆聽啦，學習點同神對話、同傾偈喎，好中意同神傾係嘛？神係我哋喺側邊常陪伴我哋，我學點樣同神傾偈，咁啊一步一步進心嚇。咁當然啦，呢啲係操練。咁我9月份開始會教靈修樂。咁啊，歡迎大家預留時間嚟去參加，禮拜4晚嚇。OK， 好啦，閒話休題，咁啊講翻回歸正傳啦。最後最重要嘅壓軸嘅係咩咧？咁啊主喺我哋教會每年都有10幾位執事啊嚟到為服務教會唔同嘅事工。今日為佢哋嚟到感恩，又為佢哋禱告。我哋而家有執事嘅奉獻典禮，咁啊請個執事企起身啊！我叫名啊，睇下先。
陳永豪執事係佢副主席，係社工，請佢到前邊嚟俾大家睇清楚你嘅記住陳永豪 Conrad 弟兄請到前面。第二個係 Furman 李海文弟兄喺邊度 ？Furman 高㗎，好最高嗰個啊，請到前邊嚟，喺負責我哋文書同科技方面，企喺呢邊啦，唔該啊，好唔好啊？嗱，企喺中間，你第一個，企喺中間，有兩邊人，係咪先？企喺中間啊 ，Furman 你企喺中間啊，得啦，Furman 企過嚟啊 ，Darius 啊，霍兆基弟兄啊，霍兆。